喺嶺窿咧居住咗有40幾年啦，喺度係做呢個經營潔片行業。咁就今次咧，我哋嶺窿咧列為呢個世遺咧，係每個人都覺得好光榮嘅一項事啊。咁就呢次嘅世遺列為世遺咧，就希望咧能夠帶動本地嘅旅遊業啦、飲食業啦。不過政府咧仲係可以撥多啲款項出嚟作為宣傳，因為到目前為止咧，本地唔好講外地人啦，本地人好多都未知道呢樣我哋嶺窿得到呢種榮譽啦。咁我哋本地咧就有好多呢個旅遊景點，例如講呢個 Perak Man 嘅山洞啦、公主洞啦、黑洞啦、哈利貓啦洞、呢個老虎洞啦、呢得個甲布啦，呢個打色湖係相當靚啦。如果係有得到發展嘅話，我睇佢都唔會輸俾呢個棉蘭嘅朵巴湖相當靚嗰度嘅景色。呢個是否能夠帶動咧？我哋就係睇各方面嘅配合咯，係咪？咁最重要嘅係都一件事好重要嘅，就係呢個 Perak Man 嘅呢個骸骨而家係喺國家博物院嗰度如果最好咧，能夠係搬翻嚟嶺窿，咁呢個博物院人哋嚟到嘅時候，可以睇到呢個原裝版正版而家呢個係假㗎啦，唔係蘇州證明係咁啦。過去咧未成為呢個歷史文物之前咧，都有好多學校咧，又帶啲學生到嚟呢個嶺窿，咁佢又可以去到呢個博物院、博物館咧，亦都要求佢可以帶你去到呢個嗰啲歷史嘅山洞去考察去參觀咁嗰啲學生到嚟之後咧，就可以了解到嶺窿嘅歷史嶺窿嘅歷史係有幾萬，根據考察呢個專家所講咧，係有幾萬年嘅歷史啦。呢個係相當值得嘅，到嚟去了解我哋馬來西亞嘅歷史。為咗促進呢個旅遊業咧，我呼籲政府咧再培多啲嘅嗰啲導遊啦，例如講外地嚟嘅可以去帶佢哋去參觀呢度嘅景點，同埋喺本地嘅警局咧，即係講提升嘅級數啦，增加警務人員嚟，同埋呢個議會嘅配合如果外地嘅遊客到你度有需要咩幫忙嘅，能夠協助我哋啦。